都係射中嚟㗎呢個。呢個真係慣性。整翻球啊女啊！咁啲啱啱。佢有喎，係咪 ABC 隊？都要埋位啊！我啱啱好地，我哋唔會第三嘅。我哋呢啲識佢隊友都同我哋啱嘅，冇咯。但冇啦，你其實傑志都，除非阿傑志呢場和咗咯，和咗咯，係啊，除非嗰人，或者邊啊？舒華亦唔使計得出嚟嘅。場級嚟，其實頭先 B 隊都爭啲贏到公民，當然公民嗰時有兩個隊留咗喺度，頭先冇啲組合嘅場，今次有啲配合啊，組合就係邊個啊？Take a shot, take a shot. 佢好在自己攞，佢咁醒目嘅呢下定喺度自己。哇！咩嚟㗎？我影唔到，我影唔到，咁樣細到埋去嘅。直線嚟嘅冇事。係啊，我見唔知點解喎，擺得出嘅，擦兩個地，個龍門落地。我擦咗地，唔係啊冇喎，我見突咗少少喎。可能擺得出少少。但係佢好少啫嘛，就算係佢頭先直頭係去到尾處已經係中內處，出咗咁喎。真係球迷地已經，佢睇到啦。佢睇到有個，仲要冇人掂到，真係有啲光啊！可能睇佢有少少斜暗斜，即係未見過地波咁樣入嚟。咁再打啊！哎呀，係你好開嗰啲有位去嘅，仲要面對面先。係啊！哇！咁都唔收，後邊好喎。其實都好幾效，我覺得都有少少。
哇！左腳可唔可以出面嗰邊？但係佢啲左腳真係好大力。喂，其實咁我哋都弱多幾球，佢哋一唔有機會喎，暫時仲有機會要做得。我呢個球射得啦，射得呢球。好嘢，呢球。加油啊 ，Jasmine！ 可以有啦。係唔知啊，都好多球。佢對咗定係，佢對咗定講，都好對講嘅頂住啦！之前有主將乜唔哇！大波撞人啊！中間啦，中間前嗰個都俾右腳喎。好得咩？哎呀，佢冇力啦，佢已經去到嗰個位。去慢。不過佢哋仲多威脅過我哋。係啊，攻得夠力啲啊，之前。喂，哇，咁都冇。哇！哎呀，中明。成個啫喺度撞冧咗阿 Jasmine，頭先隔咗10秒先吹，以為佢唔吹添啊！如果佢唔吹嘅話，啲球員係會受傷啊！你覺得最多唔吹嘅？好啲，尋日都係咁樣喎。即係尋日嗰啲男仔，佢覺得唔吹冇乜大問題啦，但係其實佢哋落腳嘅話，其實真係會受傷喎。冇啫，搞唔掂喎。下次出翻嚟嗰隻係頂住啊，冇事啊。但係而家後面嗰啲撞啊，真係好勁都，真係冇得好少聽，貴咗少少特質哇，有經驗。打頭啊，真係！有直頭波都話唔得上8線。知道呢排腳風都重啊！咁睇到冇得鬧我啦，都惡勁啊！好嘢，彈個1-2，哇！
哇！咁樣扭出嚟。哦，邊個仲大仔？乜妹？咁都唔吹啊！佢啲犯規喎，我以為吹咗添，佢咬住㗎咯喎。出嚟啦 ，Justin！ 佢出咗嚟，佢真係出咗嚟啊！係啊！我都影到唔小心我都喂，呢啲冇乜好影嘅，我而家完全冇意思呢啲。哦，好嘢！你都係前面逼佢啦！哇！哇！好嘢，Justin！哎呀，我以為佢一下係作勢射添。繼續。其實咧，嚟睇呢條片咧，咦？點解冇呢個畫面出現嘅？唔係佢影聲同畫又唔同嘅，點解講嗰啲嘢全部影嗰啲嘢同側邊啲聲完全唔同？點解先？好嘢！喂，仲有幾耐啊？我呢度11分3。11嘅咋？係啊，咁有排搞喎，就1分半。好唔好咁就10啦。係啊。可能有機會打佢哋。哇！咁哇！好緊要嗰邊大佬，和到仲有一3分鐘我哋打落去啲啊！哇！哇！得兩個啊！你知道嘅，佢嗰兩下吸得好自然。會好嘢真係，過埋真係，哎呀！冇人 follow 啊！冇人 follow。哇！哇！靚啊呢下！哇！收波啊有冇啊？有冇啊？幾嚟而家13嚟啦13啊！但係我唔記得咗係咪嗰邊開先啊？我唔好。喂，但係唔係喎？如果 B 組全部贏晒，會唔會 B 組全部贏？仲有機會！完咗啊！好嘢，睇得好啊！好嘢啊，你知？哇，咁樣咧要將我哋隊嗰個 MVP 頒埋佢真。佢要攞2個 MVP 先得，大佬真係黐線，勁到啊！我頭先但係2球嗰球都射得靚啊！喂，呢邊入多幾球啊？喂，要記得失球啊！喂，入多2球啊！你揾波！哇！幾啊？快啲出波位，要記得失球啊！喂，入多幾球，快啲！攝遠處啊，黃瑩！要攞得失球啊！攝遠處啊！想得唔得？後少少啊，後少少。有啊！好嘢 ，good try！ corner。不過佢哋咧啲唔係咁體力嘅，佢哋。
佢哋上路得對完公民對完我哋啦嘛，其實佢 B 隊都難搞嘅。見到人哋，即係見到我哋 B 隊嘅 pass 係犀利啦！直頭佢細粒佢咬埋幾辛苦啊！佢對住佢哋，佢都係死女咯。佢班真係搞靚啊，靚女，弱隊同啲係啊，好貼切喎，好勁喎。一對啲勁嘅咧就全部冇晒嘢，上下啦，搞掂！哦，好特別係呢個，真係搞唔掂。